今日我又試下擺件碎料，試下切割。哇！你睇呢啲圖案咧，係 Bamboo Shoot 入邊嗰啲魚翅圖案嚟嘅。我是但攞咗3個出嚟，紅色咧就係 laser cut，藍色咧就係 laser fill。呢個人依家打印到一半。好啦，攞出嚟睇下先。哇！冇事冇事。軟味幾靚，啲線啊穿唔穿咧？咦，唔係好穿到喎，唔係好穿到，可能下次要加大力度。睇下先啦。不過咧，嗰個 feel 其實就真係 laser feel 係 feel 到嘅。咁啲線都勉強啦，有少少化。咁咧，只不過係唔穿咯，唔穿睇下下次加大力度啦。因為鍵板其實就只係1mm 嘅啫。下次再試過。我淨係勾返呢幾條線出嚟咯，跟住之後再加大個 power，減慢個時間，再嚟過。輸出。哇！正話太勁，唔得，即刻緊急煞停。睇下先。哦，燒燶咗，都叫做勉強可以啦。OK 嘅。下次再試過咯，今日玩住咁多先。